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en 啊，今日帶你睇呢個咧就係德寶花園381尺嘅兩房單位，其實業主嘅裝修咧都幾有心思㗎，我哋而家即刻去望下。一入到嚟門口啊，個廳個空間感都好大㗎，就算擺咗啲家私都唔覺得好逼傑嘅。同埋佢而家呢度咧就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，就令到廚房同埋個廳嘅空間感都更加大啦。係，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呢？係咪會想即刻約睇樓啊？只要聯絡我阿 Ken 就得㗎啦。同埋如果你想要啲一二手嘅相關資訊呢，都可以聯絡我嘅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